致咩謝咧？啊，係嘛？嗱，毓民你就第一次喺立法會咧，其實過去咁多年咧，即係好多泛民嗰啲咁嘅表裏不一啊，小罵大幫忙，你見好多啦虛假咧，我真係見到想嘔嘅，啊，咁即係我對佢哋嗰啲咁嘅心態咧，同埋嗰啲咁嘅表現咧，真係個心中係好多刺，同埋係好即係好不滿嘅。唔係，我想問你啊，嗱，你近時喺民主黨嘅，咁佢哋而家咁樣投呢個咁嘅即致謝動議贊成票，咁佢係咩心態咧？我想問下。好多時係同嗰明明嗰個係形式嚟嘅，英國佬傳落嚟嘅，係嘛？明明你分咗投票可以令到佢間有間輸嘅，等佢過唔到。冇啊，咁佢有啲人背後同啲官傾條件傾，唔係喺背後同啲官傾條件傾嘢。喂，如果你哋啲政府接受我某一啲嘢嘅，到時我就可能會考慮唔投反對票咁咯。即係好多咁樣嘅功利性嘅交換籌碼嘅談判啊。譬如即係嗱喺馬田年代咧，就較少用呢個職位嚟交換嘅。啊，譬如你呢次咦政府委任咗西九委任前仲佳咁，我唔知背後有冇交換啊？有都唔出奇嘅喎。啊，譬如你政府委任啊，李華明入去呢個嘅即係重建局呢個市建局咁，啊又委任邊一個入去呢一個房委會咁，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委任嘅議席咧，好多時就透過投票作交換嘅。咁你話咪好不堪？唔係好啦，你入到呢啲咁嘅即係所謂機構，咁啊如何係咪攞到好多選票咧？即係下次選舉會贏多啲咧？唔係咁到時啲選民就唔會你投唔投呢一個票？啲選民你嗰次嘅施政報告投贊成票、反對票，你嗰一次嘅財委會投贊成票、反對票，啲選民已經唔記得㗎啦嘛。領匯咁大件事啊，民主黨之前領匯上市㗎，喺領匯商場受害嘅商戶有冇鬧民主黨啊？冇㗎，係嘛？啲市民有時即係啲民主派政黨就知道啲市民係善忘咯。我哋喺個論壇度鬧都俾啲民主黨鬧啦，話我哋踩自己人啦。梁家傑都話：喂，我哋對手係民建聯啊！哇，大佬，咁你對領匯嗰啲租戶嗰時，咁你唔係劊子手啊？係嘛？咁所以呢一啲嘢咧就即係好唏噓嘅。成我睇咗咁多年，唔係我真係我拗晒頭，我百思不得其解。第一嗰個致謝動議就冇乜用嘅。咁你走去無啦啦，你做咩要投贊成票咧？嗱，當你知背後好多政治利益交換嘅時候咧，你就知點解有時有啲人咧言不由衷啊！即係李卓人投贊成票都係可能係因為咁我點知道佢嗰啲再培訓基金有冇再發多啲俾佢啊？係咪其他方面有冇再俾多啲利益？你好多嘢你唔知噶嘛？佢民協嗰啲社會企業有3間公司好巴閉嘅喎，係啊，好犀利㗎！佢立好多票嗰度。咁我哋好多關係㗎，有3個立法會議員，點解冇呢啲做？如果你投贊成票，咪同佢傾咯。喂，完全有得傾㗎喎！喂，你做咗主席咁耐，有冇啲局長揾你食飯？傾咩？食飯梗係有得傾政策啫嘛，咩係傾呢啲啫？寫文明話明啊，抗爭就唔會交換條件啊。唔係我飯同你食係傾政策啫嘛。你譬如嗰日我同阿蘇錦良講個淫褻及不雅物品嗰個檢討，我咪喐佢咯。我話大佬啊，你嗰啲人都唔啱數嘅。你而家我睇到即係下個禮拜開嗰次即係呢個淫審開嗰個委員會，嗰個委員會，哇！全部啲民仔嗰啲外圍團體嚟嘅，一定係㗎啦，鬥動員啫嘛。咁所以日後我諗呢個嘅即係埋 radio 亦都可以透過呢度去動員啲人咧。譬如喺某啲委員會開會啊，喂，發動啲人去即係用唔同團體咧係出席發言。如果唔係咧，哇！你講親啲咩團體啊咩性咧？喺真立法會啲聽證會咧，就全部係啲保皇黨同埋啲左派嘅動員。佢哋左派嘅組織動員好勁㗎，乜嘢團體都有個婦女啊、外圍組織啊、關注團體啊、專業組織啊，有時一個人名就可以嚟㗎啦。老弱傷殘青年，而且呢次嘅立法係牽涉到我哋自身嘅利益。係啊，即係我哋互聯網，我哋自己本身做網台啊，或者做其他嘢嗰啲。即係一啲好切身嘅問題。咁所以如果邊啲網友邊啲即係唔係你咁，不如咁想去立法會上嚟辯論下咯。喺個立法會嗰個嘅聽證會咧，個條例開始嗰陣時咧，大家可以報名㗎，同立法會秘書處報名。如果唔知同立法會秘書處點聯絡咧，其實可以我同我聯絡有立法會嘅聽證會嘅時候咧，即係類似 MyRadio 或者 MyRadio 呢類咁嘅網上嘅平台，應該係去做聽證會。我今日睇到份名單嘅。就幾乎有80%係嗰啲民仔嘅外圍組織嚟，即係喺下次個資訊科技廣播事務委員會嗰個有關呢個淫審。咪佢有時啲團體無啦更嘅咩地區關注團體都懟埋上嚟㗎，佢哋。有個沙田婦女會。係啊，全部係咁嘅，全部係咁嘅。咁到時咧就個個一面都講啲嘢咧，就少少唔同咁，但係全部嗰個即係重點咧係一樣嘅，係嘛？支持即係好似毓民話齋。國家地理雜誌賣都要有封套嘅。
包埋 condom 嗰另一個問題嗰個就嗰另外一個問題啦。咁但係嗰個就亦都反映咗嗱，佢後尾就解釋話我哋冇叫佢封㗎，咁係佢自己封，咁自己封仲衰，係嘛？即係因為有條咁嘅例喺度，佢穩陣你叫我封咗先啦，係嘛？咁仲衰係嘛？呢個仲衰啊，衰過你叫佢封啊！老實講，我問你個委員會，你入咗去啦，代表社民連。咁我諗幾時開會，同埋一涉及到我會喺度講㗎啦。唔係，同埋即係幾時即係開始有聽證咧？即係會接受啲團體嚟即係發言㗎嘛？委員會嗰度。咁我諗可以透過 MyRadio 即係呼籲啲市民啊、個人啊又好、團體又好，真係可以出席㗎。你個人都可以出席㗎，唔使一定要團體代表嘅。咁啊，要一定要上去講啦，大佬啊！即係尤其是我哋民間電台，唔係因為而家牽涉嗰個就係即係佢要規範個互聯網啊，主要就係因為你淫褻及不雅物品條例，即係對呢個互聯網咧就即係個即係直情係冇效力嘅，等於你明唔明？咁於是佢要修例去對付啲互聯網，咁啊個理由就冠冕堂皇，就即係防止啲少年人咧接觸到呢個不良資訊、色情資訊。佢都係借勢打㗎啦，呢個傳統共產黨其實兩樣嘢嘅手段嚟㗎啦，兩樣嘢啦，其實同澳門23條一套同步嚟㗎。澳門23條一個月就諮詢嘅，唔係講所以我哋有機會咧就邀請埋阿吳國昌上嚟講。我喺立法會講過啦，呢啲就為香港23條立法熱身，係咪？即係金剛圈逐步縮緊。呢個係有好即係大家諗下個23條嗰個問題咧，大家對呢個所謂淫審條例就要加倍提高警覺性咯，係咪？你唔好當佢而家喺度噏呢個蘇錦良話冇嘢嘅，我哋政府又冇立場嘅，咁啊亦都未必去到嗰個乜乜，你冇聽佢講嘅大佬。如果佢真係強行通過，可能好似阿牛咁講呼籲啲網友圍立法會又喐佢一次。所以我講喺立法會講得好清楚，我一定同你死過㗎，我話明，佢講得好清楚，我一定同你死過。好啦，節目時間咁你死梗都得啦。拜拜。下星期一，黃毓民繼續同你不平則鳴，隔空發功。